打開上一堂課完成嘅虛擬教練啦。咁我哋可以有翻次賬號，打開翻上次嘅練習檔案。咁啊，我哋做咗第二噶啦。好啦，咁今次咧，我哋入翻我哋嘅角色啦，跟住咧，我哋要收到上一次嘅嗰個 change 嗰個指令，咁嗰度為止咧，我事件嗰度咧就可以選擇性嘅揾翻個收信息嗰個。咁揾到 change 之後咧，咁我哋要轉換一下角色嘅。咁呢個角色嗰度咧，我哋可以複製翻呢個出嚟。呢個其實都好似用呢個問題㗎。咁呢個角色嘅時候咧，我哋應該要表情應該係表示疲倦咁嘅角色，應該係第二組動態啦。咁跟住我呢度需要等待一下嘅等待嘅。咁大概呢度呢個係等待要求係3秒鐘，嚟等待3秒。咁之後咧休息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會繼續去收到相關嘅信息嘅。咁我呢度會有一個叫做咁廣播信息咧，我哋就會有一個係去發送嘅信息。咁呢個咧，我哋會開一個新嘅。咁啲信息係咩咧？咁呢個就係跟翻我哋上面嘅係start jump 嗰度啦，等我 start jump 就 OK 啦。咁我哋按 OK 就可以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廣播啊，嚟做下一個動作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同樣一下我哋轉一下我哋嘅造型啊。咁我哋造型嘅時候咧，就要去翻之前狀態輕鬆啦，要開下一個啦。咁表情。咁下面嘅時候咧，我哋係需要念出嘅。咁兩句説話，咁我可以自用複在呢度都 OK 嘅。咁可以快啲。咁呢度咧，我哋兩句説話，咁我哋兩句説話，咁跟住翻你工作紙咧，咁就填翻嗰兩句説話就 OK 嘅啦。咁咧，咁你可以打翻落去喺呢度第一句 OK 係 Now we are going to do star jumps。好，第二句係跟翻工作紙入邊咧，應該係 keep going。咁就完成咗我哋角色身體部分嘅指令啦。咁下面咧，我哋會進行手部嘅控制啦。咁手部控制咧，咁其實原理上係差唔多嘅。咁我今次咧，其實都係要去你而家已經有發信出嚟係start jump 啊嘛。咁呢個開合跳嘅情況下，咁我呢度咧，其實咧同之前嘅指令係類似嘅。咁你睇到啦，我哋要根據翻呢個指令寫到呢部分咧係咩？係收到呢一個 start jump 之後咧，咁變數設為1，重複5次，跟住又重複10次，等等呢啲指令其實同我之前寫嗰條係類似，咁佢成日一樣嘅啫。咁我哋可以直接複製翻前面嗰個就基本上 OK 啦。咁到呢度基本上我哋完成咗大部分內容啦。咁睇下，咁當然下面呢句説話係冇咁需要嘅啦，已經。咁到呢一度就完成咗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手部控制啦。OK。咁至於腳部控制部分咧，咁呢度咧，我哋去睇翻。咁根據工作紙咧，我哋第5條嘅時候，一個控制其實都係類似嘅。咁我哋都會收到呢一個啦，就 jump 嘅指令啦。咁重複做5次等等呢啲咁嘅過程。咁最下面有兩個係讀唔同嘅，係要讀翻出高作咁樣 good job。跟住咧就係播放音效，put 呢個到最後。咁呢度喺邊度可以見到咧？其實如果要練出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喺文字注音嗰度咧，咁揀一個練出就 OK 啦。咁同樣道理啦。咁如果我哋係需要音效部分咧，咁我係用呢一個地方，咁就可以揀到啦。咁提示到呢度，咁剩翻嘅就同我自己處理啦。好啦，當我哋完成晒之後咧，咁我哋可以睇睇效果啦。Hello, let's move our arms in a circle. 咁呢部分咧就係我之前第二個練習嘅時候啦，做咗手部運動嗰 part 啦。咁咧佢而家做緊咧第二組噶啦，咁越嚟越快噶啦。咁而家第3組速度再加快少少，跟住第4組啦，第5組做完咗之後咧，咁而家見到應該係有啲疲倦狀態。Now we are going to do star jumps. 恢復 Keep going. 咁重新嘅話咧就係第3 part 嘅練習部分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第2套動作，咁手部同時都去喐動嘅，即係我哋就跳啦。咁仲係而家做緊嘅係第一組啦，10個動作。咁第2組就快啲啦。咁第3組更加快少少。第4組 Good job. 完成咗。好，
咁啊，呢一個練習就到此為止。